呢個份量今日買咗33蚊，佢即係33蚊到啦，係啦，呢個份量啦嘅免治豬肉，跟住落鹽啦，唔好咁鹹啦，唔好咁鹹，少少啦。少少豉油，跟住少少雞，唔係少少豆粉，跟住係啦，跟住落啲水啦，跟住就攪勻佢啦。跟住係啦，就得㗎啦，準備啦。